以下落嚟係 Rifles 3個唔同種類嘅 loadout， 而我每贏一鋪就會多一個 skin case。而第一個 loadout 就係 default loadout。呢個 default loadout 其實係我比較渣嘅 loadout 嚟嘅，所以希望贏啦。Oh my god！ 我個棍呢中咗佢。OK。No， 佢又用 knife 啦，同我上次嗰條 video 一樣，都係用 default loadout 同埋喺 arena， 跟住佢又係用 knife 啦。Yes sir。其實我 default loadout 比上次已經贏咗好多㗎啦，算係。之前唔好再俾佢 backstab 咗 OK，佢陣間會過嚟嘅應該。理論上。Hello？ Yes sir， 又中咗佢啦個罐呢。唔係喎，但係我啲子彈唔中佢喎。Hello？What the？OK， 我估計佢會突然間不定係咁 switch loadout， 其實即係佢下次有機會用 sniper 嗰度。Yes sir， 我啱啱好似就係殺咗佢，中咗佢3下，點解會突然間變咗10血嘅？算啦，唔好理咁多啦。boom！ 竟然唔中佢，算啦。OK， 佢用緊 Skittles， 其實 Skittles 唔好棍呢咁好啊。Skittles boost 對我嚟講係好難做嘅一件事。奇怪啦，人呢？Bro， 佢嘅 movement 都未免太好啦嘛。跟住佢係 ，no， 俾佢beam緊啊我。Yes sir， 中咗。大謝 ，no！ Oh my god！ 多少少就死啦，得返3 HP 咋，我都唔知嗰下係點中㗎。我明明射到佢身側邊，不過算啦。Rifles 最近係好多 glitch， 唔知點解你射佢個頭頂，你都當你中嘅。係咯。我完全唔知佢做緊咩咯，佢好似對住鳳牆射。No！ Come on！ 我覺得佢應該 one shot 㗎啦。hello？ 果然係 one shot， 再贏埋今鋪就搞掂啦。default loadout 之後呢，就係唔係 pay to win 嘅 loadout， 住其他都得。我突然間俾佢 beam 咗我。No！ 唔好突然間 beam 咗我先得㗎。OK， 佢做咗好多個 360喎都。我個棍呢唔可以再用嚟做炸彈，仲要用嚟炸佢，我嘅 aim 唔夠佢好啊。Hello？ No！ 我遲咗掉。bruh。當初以為佢隻機，原來唔係啊，原來有機會係我隻機啊。如果我有 save 就好啦。而家我冇 save 啊。因為 face 唔會幫到我嘅 movement， 我嘅 movement 最好係因為有 save。face double 針我有時都成功唔到嘅。What the？ No！ Bro！咁如果我就係用 face 會點呢？唔使靠 aiming。你個棍呢中 ？What the？ 你竟然識得殺過嚟 ？OK， 啱啱嗰下好勉強，唔知點解我嘅 aiming 突然間好差。好，就第二個 loadout。呢個 loadout 呢就係唔係 pay to win 嘅 loadout。簡單啲嚟講，50 piece 以上嘅都唔得，即係話 sniper 唔得啦。咁我用 assault rifles、Lynx、Scythe 同埋 Skittles 應該會係我最好嘅 loadout 嚟嘅啦呢個。如果唔高於50 keys 嘅話 ，sniper 要75 keys 㗎。
哦得啦 ，Sting Sauce 嗰個300 keys 啊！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咁算啦，我呢鋪用唔到 Sting Sauce 噶啦。唔知點解突然間揀錯 loadout。我應該揀我個 secondary 到 UC 或者 revolver 啊嘛，而家好難打。Bro, are you serious？ 咁我今日對嘅全部人都係基本上用 knife 嘅。What the？ 我明明見到佢喺個 ramp 下面，喺個 ramp 上面，點解佢都 backstab 咗佢嘅？我想用 burst flare 緊呢個，我哋求其啦。人呢 ？Bruh， 唔係喺個 movement 拆開完全贏咗。咁樣嘅話好難3個 skin case 都攞得晒，有機會就係2個，甚至乎1個。Bro 佢好想 backstab 我，好慘啊！遇到咁多 knife 嘅 spammer。come on！ 有呢樣嘢。What？ 我明明同佢相隔有1米距離，跟住就即刻過咗嚟。OK， 跟住我真係要贏佢。首先仲晒啲 flare 先。What？ 我明明仲喺下面啫喎，我懷疑佢係 hacker。我啱啱見到佢仲喺呢度，但我企喺呢度，但唔知點解佢已經殺到我。Knife 其實好唔公平嘅，有一啲 glitch 係令到 knife 你每次都可以 backstab， 尤其是你用 assault rifle 再加 knife。What the？ No！ 我唔可以再俾你 backstab 多一次，如果我就冇咗第2個 skin case 啦。即係我會有 skin case 1，有機會有 skin case 3，但係冇 skin case 2。我覺得今次真係要贏咯。What the？ No！ 佢突然間用 crossbow， 呢個係一個好壞嘅消息嚟嘅，因為 crossbow 勁過 burst rifle 好多，而且我冇揀 crossbow。Hello？ 佢 crossbow 一陣，crossbow 嘅 hitbox 好大，而且佢一直，哇！佢明明對住嗰邊，跟住我喺佢後面，都射到我，哇！真係好勁喎！我似細個 hacker 咧，佢連個 effort 又似，跟住而家做緊嘅嘢又似。其實我係咪應該揀呢個咧？唔理啦，下個 loadout 係全部飛條邊嘅 loadout。What the？ 好窒機啊！跟住啱啱我仲係100 health， 跟住過咗1秒窒完機之後，即刻變咗得返20幾。算啦，就下個 loadout。你就用淨係 pay to win 嘅 loadout，即係紫色或者金色榜。咁我就會用 primer for slingshot， 邊個好啲咧？應該 travel 好多啊嘛。跟住一定係subscription 買啦。Bro， 人呢？travel， bro， primer for aiming 太差啦嘛？吓？突然間死咗好多血，啱啱仲好多 ，What？ 佢用 two sortie， bro 佢用 blue sortie， 即係就係攞到一個 skin case 咯，簡單啲嚟講。睇先咁樣，跟住就咁樣。What？ 而家我哋真係可以再用星星 ，bro。我好憎人哋雙條 knife 或者 freeze ray spam 啊！bro， 我有少少想放棄。
如果我 save 咗，我就第一個問題 save 就已經唔係 pay to win load out。What the？ Bruh。但有 flavor，what the？ 而家有 burst rifle， 咁點贏啊？Come on！ 咁都會殺到佢。OK， 終於殺到佢。原來 flavor 就係丟咗咁少 damage， 早知就唔好再用 slingshot 啦。用 exogun 有機會好過 slingshot 嘅。What the？ 打到而家又用 shot gun，佢啲武器不斷係咁轉嘅。但係老實講，我 pay to win 嘅武器得個8樣，根本係幾乎轉唔到嘅。What the？ No， bro！ 太唔公平啦嘛！啲人喺度 shot gun spam。其實 pay to win 嘅 loadout 就唔係太好嘅啫，我最好暫時係，因為我做咗個票，我最好嘅暫時應該唔係 sniper 啦，因為 sniper 俾人 buff 咗好多。我最好嘅暫時應該係 burst rifle。等先 ，what the？ 唔好啊！人呢？好多 spammer 啊！做個 glitch，what？ 個過去佢都 aim 到我，唔係啊嘛？佢冇一下係唔中㗎。其實用 flavor 好似有啲唔安全啊。Bro！Come on， 佢用 shotgun 再加 two shots 咁，簡直係 frost knife 嗰啲咯。What the？ Bro 得分21血。Come on！ Bro 我個 glitch 唔成功。No！